早晨啊，華姐，早晨今朝早餐又係例牌啦，係嘛？都係啦。早晨啊！早晨，今日咩新聞啊？都係嗰啲啦，日日都係嗰啲咁嘅嘢嗬。係啦。嚟華姐，你嘅唔該早餐。哎呀！你冇事啊嘛？你都唔知牙痛慘過大病啊！我牙痛咗成個禮拜啦，食埋止痛藥都唔得。唔怪得知成個國寶咁啦。點解唔去睇牙醫啊？你都唔知啲牙醫幾貴，我話個月得嗰3000幾蚊長生津啊，剝埋隻牙600蚊，我梗係忍下啦，忍咗咪算咯。咩啊？而家有關愛基金，65歲以上可以睇牙又得，剝牙又得。你睇下我成棚牙換晒，你去長者中心問下啦。係咩？未聽過喎。等我揾日去問下，唔該你啊嚇。唔使客氣。咁痛。華生，我想玩跑步機，唔知幾時可以？ 10點到啦，等多2個字啊你。好啊，咁我等多2個字。而家邱生啊，最近我隻牙好痛啊！我聽到啲人話咧，有啲咩基金可以申請剝牙嘅喎。係㗎，而家係65歲或以上嘅朋友仔就可以申請嘅，咁但係佢一世人淨係可以申請到1次㗎咋。哦，咁樣㗎。唔怪得啲老友記成日話等啲牙爛晒先至去鑲假牙啦。嚇乜咁嘅咩？係啊，再唔係可以用醫療券去睇私家都得嘅。醫療券啊，得嗰2000蚊咋？就算加埋今年一次性嘅1000蚊，都係得3000蚊。但係如果剝牙同埋鑲牙，起碼都要7、8千先夠㗎。哇！咁第時如果有病用晒啲醫療券點算啊？咁不如你去排下街症啦，嗰度唔使錢㗎。但係嗰度淨係可以剝牙同埋止痛㗎咋。咁冇辦法啦，都唯有止住痛先啦。唔該，去九龍城牙科診所啊。唔該，請問呢度係咪龍尾啊？係啊，做啦。咦，你塊面腫晒係咪牙痛啊？好痛啊？係啊。咦，你排第一咁犀利嘅，幾點鐘嚟㗎？我12點幾就嚟到啦，我搭尾班車嚟㗎。唉，使乜咁緊張啊？以我經驗啊，4點零鐘嚟就實有位㗎啦。唉，你唔知㗎啦，我上個禮拜1先嚟過，又攞唔到籌喎。咁禮拜4咪早啲嚟咯。點知我橫風橫雨咁喺度等到8點都未有籌派嘅。咁慘啊！如果今次攞唔到籌啊，又要等禮拜4先有得睇咯。係啊，我啊都痛咗成個禮拜啊，又唔捨得睇私家喎。係咯，我啲退休金得個雞碎咁多，唔慳邊夠使啊！最近啊，我住緊嗰棟樓先話要維修喎，仲話會火夾3萬添啊！唉，我個個月都要交管理費噶嘛，加埋水費啦、電費啦、煤氣費啊咁，你都咪話條數唔揦嚟啊！
嚇乜？你冇生果金嘅咩？唔使審查嗰隻生果金咧，要70歲先有得攞㗎。我2蚊車都未有，又點會有生果金啊？生果金我嘅有啦，得個千零蚊，拎嚟睇私家牙科咁鬼貴，我貼埋份醫療券都唔夠啦。唔該，謝先生，你係咪排隊睇牙㗎？仲有冇位啊？排到邊度啊？咧個龍尾嗰度啊，你嗰度排啦。唔該。應該咧就有80號籌嘅，你而家嚟啊仲有籌。唉，好彩啫！唉，睇完唔使告假，可以趕翻工。你翻緊工都嚟呢度睇啊？有乜法子啊？我揾個10000零蚊個月，月租都到6、7千，仲有燈油火蠟啊、噼里啪啦啊，我個月都掹緊㗎。如果唔係我唔使咁辛苦，琴晚咁夜收工，今朝有咁早嚟度排隊啦。哦，咁你都好慘喎。唉，你知道啦，去私家醫生就剝隻牙，起碼都500、600，一下唔好彩要開刀嘅，隨時1、2千蚊㗎。哦，好在你仲有份收入啫。唉，我揸小巴啫嘛嚇，不過都好彩，仲有10年揸。啊，早排咧，我聽到電台講話，政府話遲啲搞個咩開設嗰啲康健中心係嘛？啊，如果加埋牙科咧，就最好啦。係啦，小學生都可以定期檢查啲牙啦，點解我哋唔得喎？唉，你知唔知道啊？香港啲牙科好矜貴㗎，每年畢業嘅得嗰幾十人，有90%咧去晒私家診所。咁誇張？咁都未算啊，剩翻嗰啲咧去埋政府牙科診所。聽講話係公務員事務局俾錢嘅，淨係公務員先有得睇嘅。我哋一般市民啊，全部冇份嘅。所以話如果政府俾多啲資源俾我哋啲老友記去睇牙，咁我啲老友記平地咁整翻副牙，咁你又幾好啊？冇耐之前啊，我媽用關愛基金嚟整到副假牙，原來用嚟食嘢又冇力又麻煩嘅，唉！如果以前保養得好啲，我寧願用真牙食嘢咯。所以咧，牙齒保健係好緊要㗎。啲唔貴得啲，唔緊要，我哋無限重新剔嘅，唔緊要，係啊，係。哦，你講嘢民族嚟嘅。我媽用關愛基金嚟整咗副假牙。有使啊！最近啊，我住緊嗰棟樓先話要維修。牙醫診所㗎啦，我唔得。開始肚餓啦，多得滯。